2-3年都好堅持去不斷地揾啲靚嘅 natural，但其實揀 natural 係一個非常之大風險嘅嘢，因為你永遠都會收到巨多一啲有 earthy 味嘅 sample 啊，有雜味嘅 sample 啊。我諗我對 roasting 有興趣，差唔多係未做咖啡已經開始，即係差唔多由好耐以前知道 single origin 呢樣嘢發生，跟住就覺得應該話，如果你開間咖啡店或者做咖啡呢一行，即係唔係某程度上而係一定你如果要自己做嘅話，就要自己炒豆。如果你話炒豆對我嚟講個意義係一個我哋作為做咖啡。如果我係真係控制或者我 design 緊一杯咖啡成件事嘅話，咁應該係 base on我知道個 material， 即係 which is 係咖啡就係個生豆啦，跟住去到 roasting 我哋點樣 develop 個 flavor， 同埋令到佢點樣係一個 soluble 嘅狀態啦，咁跟住先去到沖咖啡。主要我作為一個 roaster 嘅原則就係隻豆應該係一個乜嘢嘅 flavor 嘅狀態，我哋就 develop 佢個 potential 出嚟。其實純粹係咁樣。攞翻啲咩味出嚟，而嗰啲味道其實唔係我哋俾落去噶嘛，而係我哋 roaster 就係去尋找佢本身嗰個原貌出嚟，將一個好難去處理嘅生豆嘅狀態變咗一個好容易可以透過你炒完之後個客就可以一沖就揾到嗰個味。咁呢個其實就係我做咖啡嗰個 target 啦。反而係希望嗰件事越簡單，越直接越易明，其實就係我自己喜歡做咖啡嗰個地方。